教完孫子兵法咧，若干年之後咧，咁我就走去咧，就被邀咧，就去教清華董事長班。嗱，咁呢個咧可以話係商業班裏邊咧最高嘅規格啦。因為董事長咧，佢哋即係鬼佬叫 Chairman Class 啊。咁嘅意思咧，雖然呢個翻譯咧係有啲問題嘅，但係我哋今日唔去辯論呢樣嘢。即係總之就公司最高決策人、最有權力嗰個，咁就嚟個董事長班啦。咁我教乜嘢咧？教傳承啊 ，succession 啦，用英文講啦。咁教傳承點教咧？咁樣我就講個四兵理論。OK， 咁個四兵理論係咩咧？就係話 OK， 咁當時因為若干年前咧，咁中國有兩個女星，咁到而家佢都靚嘅，不過年紀大咗啲啫。一個叫李冰冰，一個叫范冰冰。咁范爺而家仲某角度有啲人認為好得。嗱，我首先所有女嘅董事長當晒你係男士先。咁如果阿李冰冰同阿范冰冰一齊約你坐上佢嘅私家飛機，飛去賭城又好，飛去蒙地卡羅又好，啊，所有費用由佢包晒，正唔正啊？咁哇，咁啲男同學聽到拍爛手掌啦，有條件㗎喎。啊，咩條件啊？所有嘅通訊工具，即係電話啊、電郵啊，甚至咩 message 啊，乜嘢都唔准用。咁大家呆一呆。嗱，大家答我，你可以關機幾多日？咁有啲係一日，我話一日。咁有啲話三日。咁有啲開始就話7日。我話開始似樣啦。咁有個係30日。咁30日咧，我話咁你就可以開始考慮傳承啦。咁原來傳承有條件嘅喎，就係話要你喺唔駕馭間公司嘅狀態之下，間公司仍然向前行。嗱，你唔好理嗰個係你個仔定揾個 CEO 定賣俾人，其實就係你唔揸車，架車要繼續行。咁好多咧舊式嘅中國老闆咧就好中意企身話：公司冇我唔得啊！咁去尤其是集資嗰陣時一講呢句咧，呢間公司死梗。點解啊？因為如果換咗你或者你走咗，你病發，咁間公司咪冧咗咯。咁所以呢啲係蠢到冇朋友嘅對白。嗱，咁呢個四兵測試咧，當時咧就名震全中國。咁每個企業家都去測試下自己。范冰冰同李冰冰約你嘅時候，你可以停機幾多日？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思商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！